到而家，就算事隔咗5年，我諗翻咧，我對佢都有一啲嘅愧疚。咁所以可能某程度上咧，我係會偏心我大女多少少嘅喎。咁大家會諗，咦咁細小朋友嘅媽咪會有啲乜嘢會對小朋友有個內疚嘅經歷咧？其實事緣咧，就係我大女大概5年前啦，嗰時佢應該3歲到，可能而家都有在場啲家長都係小朋友呢個年紀。咁我嗰時咧都係做喺銀行度做緊好穩定嘅工作啦，我先生都係銀行嘅管理層。咁其實我哋嘅公司俾我哋嘅員工福利咧，涵蓋埋我哋嘅小朋友係好足夠嘅。所以我哋從來都冇諗過去研究過 medical 或者有冇其他 cover 得唔足夠嘅地方啦。咁直至到有一日啦，我小朋友大女3歲，我當時突然之間有一日發好高嘅燒嘅夜晚，39.5差唔多40度，而且係不停屙不停即係喊啊，好辛苦，話俾媽咪知好辛苦，但係佢講唔到咩事，可能話呢度痛嗰度痛，跟住一日屙咗10幾次啦。咁夜晚我哋就帶佢去法國醫院睇醫生。咁去到醫院啦，睇咗門診醫生咧，其實醫生都好快同我哋講就話，其實呢啲情況你一定要入院，可能係抽血種菌或者係即係做好多嘅檢查先至知道係咩事㗎啦。有可能係一啲過濾性病毒啦，或者一啲可能嚴重啲嘅細菌感染。咁但係需要種菌先知道嘅，而家佢都一定係做唔到啲乜嘢啦，可能要2-3日報告先出到。咁但係咧，醫生就同我講個問題係當時啦，因為你女都發高燒啊。咁而如果高燒嘅話咧，喺私家醫院嘅政策咧，你係必須要住單人房，或者係佢哋嘅叫加護病房啦。咁醫生亦都即係咁當時準備安排入院嘅時候啦，咁姑娘就同我講啦，加護病房咧會租金貴少少嘅喎，咁同埋所有嘅治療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如果 check 到有啲咩問題要做一啲 follow up 咧，價錢都會比普通病房貴嘅。咁當時我就個腦咧係一片空白。完全冇咩概念，因為嗰時我同先生都好後生啦，都冇乜經歷過病痛，完全係冇用過公司嗰份 medical 嘅福利嘅。咁嗰時即刻上網睇翻嗰個保單咧，原來雖然我哋公司其實醫療福利都已經好好㗎啦，有咩病痛其實幾十萬都係保到嘅。咁但係原來可能大部分在座你哋屋企人有嘅大公司嘅醫療福利，或者你哋買嘅 medical plan 咧，佢原來只係包一啲嘅叫做大房或者係半私家房嘅啫喎。咁如果當刻我女女要入一個叫做單人病房或者加護病房嘅時候咧，even我公司咁好嘅 medical 咧，可能都只係傾到3成4成，大部分我都要自己俾。咁我嗰時個腦就一片空白啦，而醫生即面前嗰個姑娘亦都講咗一句話，其實你都可以咧，我哋即刻轉介你去公立部冇問題嘅，因為即係佢可能都見到我少少猶豫啦，咁佢話你可以去公立，我哋都寫轉介信俾你。咁我當時咧，其實就做咗呢個人生上面最大一個好後悔嘅決定。太耐冇去過公立醫院啦。咁而我聽到轉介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咁應該私家都轉介去公立，應該公立都係有唔錯嘅安排啦。咁而且因為當時冇去到即係聽過呢啲保險嘅時候咧，好擔心就係萬一佢可能要住院4、5、6、7日，單人病房可能埋單要10幾20萬。當時唔係冇嘅，但係覺得如果自己貿貿然屋企個家庭要攞20萬出嚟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即係都有 hesitation。咁於是咧就真係做咗人生好大嘅決定，接受咗呢個 offer， 就跟咗私家醫院咧轉介去咗公立。咁問題就嚟啦，當晚啦，先生就車我同小朋友去咗公立醫院啦。咁喺急症度咧，原來我以為所謂嘅轉介去到已經係即時會入病房啦，原來唔係嘅，我哋都係重新再排到急症啦，差唔多係排到凌晨4、5點。其實嗰個過程就即係我當刻都覺得有少少用坎坷2個字嚟形容嘅，因為面前嘅小朋友我哋抱住佢，佢不停唔舒服啦，喊到會有瞓着，瞓咗一陣抱下佢，唔舒服佢又醒又再喊。咁好唔容易啦，捱到差唔多4、5點嘅時候，我哋就終於上到病房啦。上到病房咧，我先至係真正後悔嘅開始。咁因為上到病房其實咧就係準備希望幫小朋友做一系列嘅檢查啦。咁我唔知道係為咗效率啦，定係點樣？咁我見到我小朋友係俾4、5個姑娘捉住做抽血，而係冇理佢係大叫喊啊！我當時都係即係都幾心痛嘅。
咁而完咗呢個過程之後咧，咁佢就翻返去佢嘅病床嗰度休息啦。但係其實你係休息唔到，小朋友休息唔到，而我呢個做家長更加冇諗過休息啦。咁點解佢係休息唔到咧？因為原來喺私家嘅角度，你俾錢你可以入單人病房隔離，但政府冇呢個概念。你小朋友發燒咩？你都係入大房，而你嗰間大房入邊有8個小朋友，你隔離嗰個小朋友咧，可能你係咳。一係有更高燒40幾度，或者係唔知咩事病到盲色喊到七彩嘅。咁我當時同女女一齊，即係經歷咗呢2日2夜咧，佢係攰到病到好辛苦，終於瞓着咗，但係隔離嗰個小朋友又開始喊，跟住到隔離嗰個攰到瞓着啦，再隔離嗰個又開始喊，所以其實2日2夜咧，佢其實根本冇得到好好嘅休息。咁但係當然最後啦，好可幸運嘅係，即係檢查嘅報告出咗，中咗病菌，佢都係一啲過濾性嘅病毒，其實佢自己捱咗2、3日之後咧，都係好翻咗嘅。咁但係呢一個經歷咧，喺我心入邊即係都落咗個幾大嘅烙印，就係、我覺得好後悔。如果而家俾我揀咧，就算你同我講嗰3日出院可能埋單要10萬蚊，我份 medical care 唔到咧。原來我哋做父母都願意俾嘅。因為你會，即係你會係，即係我會覺得呢件事咧，我係好似欠咗佢呢5年。我未必平時買玩具啊，或者買衫係俾最好嘅佢。咁但係當佢病嘅時候咧，原來佢得唔到最好或者係最舒適嘅治療或者係休息咧，原來呢個愧疚係真係跟你一世嘅。咁直至到近呢件事之後啦，我就好注重呢樣嘢，自己研究一個 medical， 然後發現咧，其實好多時我哋或者自己身邊人啦，自己公司已經有一份 medical， 或者自己都有啲基本嘅醫療保障啦，但係正正係忽略咗好多時佢哋係 cover 唔到呢啲單人房，或者係甚至乎今次好彩就係一啲過濾性病毒啦。如果嚴重啲嘅，有時見到一啲報道或者東張西望係要籌款，即係我從來就冇諗過問人借錢，只有我借錢俾人啦。但係如果有一日我幻想我嘅小朋友真係有一啲罕見病嘅話咧，其實我跪喺地下我都會求人去借呢筆錢去醫。咁但係原來即係當然唔想發生呢件事啦。咁但係原來咧，即係幾百萬或者去到上千萬嘅醫療保障咧，原來唔需要做好多嘢，唔需要去好搏命揾錢，去儲1000萬2000萬翻嚟係俾我成家有呢啲醫療保障。原來唔使㗎，其實大概每個月大概100-200蚊咧，就已經係有呢一個1000萬嘅醫療保障嘅。咁我好開心，我係即係study，亦都揾到有本公司做到呢一樣嘢啦。其實唔多嘅，因為首先而家市面上有我哋叫做冇上限嘅 medical plan， 包到單人房嘅公司咧唔多。咁而且因為咧亦都有唔同嘅自付額啦，可以方便到。譬如我先生因為公司都有好好嘅 medical， 頭幾十萬都可以 claim 到。咁但係what if幾十萬以上去到1000萬嗰啲咧，咁我就可以去到咁樣買咯，係啦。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幾大嘅我自己一個經歷啦。希望即係可以講到俾各位家長聽。患病嘅時候咧，真係最唔想見到小朋友辛苦。咁但係原來我哋唔使付出好多咧，係其實佢哋可以得到好好嘅安排。我當時我覺得我係好後悔做咗個決定啦。咁但係而家亦都好好，就係我哋全家咧都係有好好嘅 medical 嘅保障，甚至乎只係有少少唔舒服咧，佢哋一定去私家醫院嘅單人房嗰度做啲 checking， 好舒服咁樣就過咗1日。咁我覺得呢個咁少嘅付出，我哋父母就可以俾到佢哋一個咁大嘅 cover 咧，其實好值得。咁我後悔係遲咗知道嘅，希望用我嘅經歷咧，可以早啲俾在座各位嘅家長知道有咁樣嘅選擇。咁邊間公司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你哋一定要去揾呢一啲嘅保障咯，唔好傻咁樣樣咧，去到要用錢嘅時候先猶豫，結果就辛苦咗自己嘅小朋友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，希望可以